Chester 抌翻上半格。變成二劑，變成二位。最咩？有，哎呀！的士棟喺度已經有啊，的士棟喺度。哎呀！我會那個佢話老師我諗呢啲一定要一步Titus 前啲 Titus 前啲啊！係咁啦，個個。OK。哎呀，大鑊！係呢個位睇，係呢個位 Chester。唔使逼得太前啦，唔好逼得太前，留翻住先。Vincent 踩入中間。喂，試一腳。Chester 冇跑到 K 個位啊！你估係你咩大佬啊？對前翻嚟。你喐佢先咯，你係咪？跟住係咪都？
唔係啊，Vincent 係咪都傳球好位啊？頭先已經日都起咗佢出界都得啦。中場 Vincent 中場，可以，呢個跑可以，走落去啦，走落去。Vincent 成日咧走咗上去同阿湯墊位啊，呢度俾人呢度一斷攬咧就偏偏實力可以。哎呀，哇！三個OK，帶啊！繼續帶！一個，哎呀，第一腳唔是彈多下就。唔好出腳啊！泰達，快咗啦，要做多咗啦。我真係係咯。做啲咩？Dicky 要入啦 ！Dicky 點入去啊 ！Dicky 入去啊！揸 Dicky 獨仔嗰個得㗎。哎呀！我以為佢想倒過，係要呢啲啦。我以為佢想倒過，就要 Dicky 呢啲啦。慢慢嚟啫喎。我就係要佢挨住啫嘛，就係。這咧可以啦。繼續，跟住後邊幫緊你。真係唔好啊 OK，繼續。跟住係啊，喺度 hold 住得㗎啦。慢慢。係呢啲啊，我就係要升號呢啲。哎呀！我爭啲衝咗去，上嚟慢慢上嚟。我都有個衝動，我成個反制動作就係好想衝咗去控咗入波。我有個衝動，唉，好啦。幫到你。我冇乜嘅，你唔得你入行機器，我入行機器嗰啲啊，機器我踢機器，點解入行機器咧？因為
轉咗身份。你唔出去我點解攬你啊？你一出去我仲係攬你翻嚟噶嘛？快啲爭取下學生點解我冇係攬佢翻嚟嘅？最後嗰場，佢追唔發癲佢。點解唔睇啊？發癲都想要呢個，我睇唔睇啊？發癲，你個換衫啊！一隻長褲啊你。我覺得先進杯應該要爭取下。係咯。幾多歲以上嘅學生啫？你而家隊咩？你喺隊伍度，唔喺隊。哎呀！好近好近，我但我唔可以。係啊，歸隊嘅，死咗啊！歸機球隊，喂點冇睇？佢都唔做啦。咁我冇角色咯，我攬你翻嚟㗎嘛，哥打交，就嚟打交，我攬。我而家打，我而家打。而家真係打，我而家都係騷擾啊！佢哋做呢啲嘢㗎嘛。可唔可以攬？可唔可以攬我入？先加睇下教先。好，阿湯啦。哎呀，仲有一個。因為左右翼快翼咁啊，需要有嚟啊嘛。想有波啊！對方都係有嘢落去應該爆得贏。紅波幾好喎！有嘢落去應該爆得贏。夠膽夾！我升級咗去射四。哦，你射四嘅。哦，唔怪得啦。冇咗你又爭好咯，我就係諗緊點樣啫？你睇你兩個先打得好啊！我真係將領落土啊！冷靜啲朋友，唔好打㗎，係唔好打住，唔好打住，等吹個雞，未吹雞，唔好打。哇！依人咯，光知道係錯，知道係錯。正常啦，佢咁出名，佢咁出位，我哋嘅神射手咁出位。係啊，送多咗個的士俾大家。打幾好啊！嚟啦，咁齊 ，OK 啊。你打中堅咯，我係打四手。嗰個係咪唔係？哎呀！係啊！哎呀！好嘢好嘢，新隊嘅啫，新隊嘅啫。有啲咩咁勁咧？哎呀！好波！過咗撞一撞先打入去。唔係佢嗨跟住尾柱入嘅。阿湯射，跟住左邊就嗨個波。加油出手！好嘢！喂，阿湯流力，阿湯流力啊！喺中線等過嚟啊！中線等過嚟啊！喺中線等過嚟啊！喂！喺中線等過嚟啊！留下力嘅先啊！係啊！你着埋衫，你應該少啱嘅。你就中意聽咩嘅？哎呀！開始講呢啲啊！轉頭諗住唔受傷完成5萬分鐘算嘅啦。我哋先殺！我一陣
苦地嘅咋。好嘢好嘢，清佢。就係咁咯，就係咁，就撲街啦。乜嘅上場頭15分鐘係 OK 嘅，但係我睇嚟你嗰個後衞即係就係咁啊頂咁啊，冇人威佢頂喺度提嘅你。但係我啲正式啲嗰啲咧，點解就話咧？哇！呢個自動嘅，跟住又波，OK。如果你有走啊走咗啦，Jason，係打。我係寫咗多次。呀！哇！哦。而家咁樣，明。呢個機有問題啊！輕咗，要點樣做？過熱確定，過熱。搞唔掂啦，咁樣曬。可唔可以過熱？可唔可以仲係咪錄緊啊？有冇錄緊啊？啊，好似有。有。蘇二號加自己轉。一病。好多我哋想避開你嘅，我真應該自己退。阿姐就你真係就想懟到死咯！我真係自己真係就走咗位啊！打針啊！唔係嘅，係應該東對賽。唔係佢搶十幾分鐘，多分都齊。有邊走？上個禮拜一次啊嘛。上年係玩足晒，係啦，成個賽正熱到時候噶嘛。多謝你啊！幾波？勇哥，左邊。不過其實好難得㗎，你做咗咁耐。哎呀！有冇講過？換人啦！喂，他了，手多他了。可以，他了，加油啊！他了，好，可以。走多啲啊！好。好着數喎！企翻好位。
揾人嗎？揾人嗎？喂，揾人嗎？揾人嗎啊！阿湯唔好翻，阿湯唔好翻，阿湯呢個唔好翻，中圈中圈，阿邦中圈。唔使遮啦，龍門前面，第二下喺佢前面，係啊！喂，多咗個，跟埋啲，面向龍門啦，直頭面向龍門，你唔使望佢噶啦。嚟啦！好嘢啊！阿伯，繼續，跌低咗，我跌低咗啊！跌都上埋啊！跌低咗喎，咩事？啱先有跌低咗。但係呢把手係咪腳都有，背脊都有，背脊要全身喐㗎嘛，全身喐㗎，係啊！我最底而家。頂埋幾分鐘啊，差唔多啊，頂埋3分鐘。原來你出發。check 頭啊！繼續上啦！推上，喺度。逼埋。好啦，阿黃喺中間，阿黃。面向龍門先最得㗎啦！做！Second chance 啊！龍門得啦，唔使睇佢啊！插水定冇嘅。緊要我幫我真係講數。大家好，拜拜。
44換4咩？即係好似啲教流試下嘛，試下做咩啊？